Hello，大家好，咁話咁快就嚟到台北嘅第3日咯喎。咁今日咧，小弟咧咁就一早就會坐台鐵，會出發去基隆，咁離開台北市中心啦，去基隆市行下啦，咁如果想知道小弟喺基隆嗰度食咗啲乜嘢，就繼續睇住呢條片啦。好啦，咁經過半個鐘頭車程，咁就嚟到瑞芳車站呢度啦。咁而家咁就轉車啦，咁我哋就會去基隆市啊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就架車到咗啦，係啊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就去基隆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都嚟到基隆市啦喎。咁嚟到基隆市第一個景點就係嚟呢個海科館啦，就係呢個海洋科技博物館啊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入去啦。Let's go！因為咧，我哋係未食早餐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就嚟到海科館呢度，索性食埋早餐咁樣啦。咁今日呢個早餐就豐富啦，早餐打邊爐，大家有聽過未呢？嚟到基隆啊，咁就好出名呢個小卷啊，咁就梗係要整翻個小卷嘅火鍋嚟試下啦，係咁事不宜遲啦，係咁而家就去買個小卷火鍋，係咁就 shabu shabu 係。咁嚟一個豪華豐富嘅海鮮火鍋早餐，係啊！好啦，咁話咁快係啊，啲嘢食就齊咗啦，係啊，嚟齊晒，咁非常之豐富啊，係咁成個 set 都係百零蚊港紙啊，係。好抵食，有菜有肉有小卷，係咁有個火鍋俾你 shabu shabu 咁樣淥下嚟食。呢一個就係小卷，係咁而家就試下。好鮮甜啊呢個。咁非常之好彩啦，係咁小弟係3月生日嘅，所以係費用全免啊！嚟呢個海科館，咁我而家就入去啦。呢個海科館呢，就係介紹啲海洋科學嘅知識啦，係咁其實佢就唔係一個水族館嚟嘅。跟住呢個海科館嘅7樓就介紹啲船舶啦，係點樣推進隻船啊，係啲螺旋槳啊，點樣運作啊，令到隻船有動力咁樣行啊，咁樣咯，係。我攰啦，係已經。好啦，咁成個海科館咧，小弟認為最值得玩就係呢一個50蚊嘅瀡滑梯，咁可以由5樓一嘢就瀡落去1樓嗰度嘅。咁而家小弟咁就俾50蚊台幣試行玩。
好啦，咁說時遲那時快，咁就由呢個海科館咁就嚟到基隆市中心呢度啦，係。咁我身後就係啦基隆港啦，你見唔見到基隆嗰隻大字啊喺上邊啊？係。咁呢度係成個基隆市嘅市中心啦，係。咁呢一邊就係基隆夜市嘅入口啦，係。我哋等陣會食啲熱炒店啦，食完熱炒店之後咧，係咁就可以嚟基隆夜市行下、掃下街咁樣啦，係。咁基隆呢個地方係一個漁港啦，係細細地，但係非常之多嘢食，同埋非常之旺㗎。呢一個五味小卷，咁佢入邊有啲魷魚嗰啲春喺入邊，佢配埋佢嗰個醬汁係非常之惹味嘅，因為有少少酸酸甜甜，有啲蒜蓉嘅香味，同埋個小卷係好爽。嚟到呢啲熱炒店一定要嗌下呢啲生魚片，係，因為好抵食真係。好味好味。跟住試下呢個海參，好入味同埋好爽嘅呢個，好彈㗎，個口感好嘅。
今日星期六啊，唉，夜市係勁多人啊！你見到後邊啲人好恐怖啊！好啦，咁啱啱入到嚟呢個廟口夜市係，咁就聞到我身後呢一檔魷魚係非常之香嘅，基本上成條廟口夜市成條街都聞到嘅，所以一入到嚟就衝咗去買呢個魷魚啦，係咁樣好吸引真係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食嘢啦，開餐咯，係咁啊，一路行一路食呢個魷魚。好正呢個，佢真係非常之惹味嘅，有少少辣咁樣。三姐妹锅貼我來。呢個黑糖珍珠鮮奶好正，個黑糖味好濃，好滿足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就由基隆就翻嚟台北市區呢度啦。咁依家小弟咁就身處喺台北嘅板橋區，係咁。我哋而家就行去食少少嘢，係咁食啲乜嘢咧？咁就帶大家去食呢個居酒屋啊，食下串燒啊，係咁樣咯，係我哋行啦 ，Let's go！今晚我哋嘅晚餐就食呢個日式嘅居酒屋啊，係咁就食一啲串燒咁樣啦，係。咁呢間嘢咧，我就未嚟過嘅，係啊，咁就見到佢鋪頭又幾靚喎個門面，係跟住喺外邊又聞到好香嘅燒烤味，咁就入咗嚟啦。呢個雞尾菇好好味。夾埋佢嗰個椒鹽超正，跟住又試下呢個剝皮辣椒嘅牛肉啊，佢整到好似肉丸咁樣包住個係啊辣椒咁嘅嘢。呢個好味啊！呢個好香嘅椒肉，好入味。佢嗰個肥腸就好似香港嗰啲炸大腸咁啊！可能飲埋佢嘅椒鹽咧係好好味，送酒一流呢個真係。黑松露嘅乾貝，好 juicy 啊入邊。跟住呢一個就係燒嘅節瓜，好甜啊個節瓜，跟住上面又落咗啲椒鹽喺上面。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期待下一次出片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想知道我第4日去咗乜嘢地方嘅話呢，記得留意住下一條片啦。咁今次條片就差唔多，期待下一次出片，拜拜。